有個廳嘅，可以喺度睇電視嘅。呢度出去咧係另外仲有個下花園嘅。呢度好舒服啊！呢度有小庭院，咁望出個景咧好靚。好大風，我呢個係升級咗 upgrade 咗，所以就喺度悠悠閒閒咯，係199蚊，199蚊。超舒服。酒店咧就有幾間 LCD 燈嘅，咁我咧就想行去個商場度睇下有冇嗰個肉鹽賣啊！呢個就老爺胡椒火鍋，跟住呢啲咧全部都係賣燈。我間房好靚，同埋頭先個自助餐咧好好食，我俾咗199啫，係超抵。呢度有間飲品店，呢度有間飲品店。呢個桃薑其實好安全嘅啫，周圍行都得。有啲咩象博明路啊？唔知，全部都係燈嚟嘅。我行去後面睇下先。咁你行街咧都好方便嘅。咁啊，食完個自助餐咧，我啲三文魚好好食。咁啊，其他都 OK 嘅，我覺得。佢嗰啲牛仔骨就一般咯。我中意食啲秋刀魚咯。總之我覺得 OK 嘅，全部都。係大到你係蕩失路喎，係大到咁。哎呀，我唔知我要走啊，我要翻去 hea 下沖個涼先，睇書啊，翻去睇書。好誇張咯！呢度真係啦，好多嘢賣，超多嘢賣。小朋友買玩具，買糖。零食飲你食啊！呢度咧係嗰個大咩維商場嗰個酒店後面，一路行咧好大間超市，係超大間。而家我揾緊路走，係超多水果，傻咗，係咪都？而家蕩失咗路，而家想走。有芒果啊！我想食芒果，好正。細芒賣梨啊啲人，呢個小龍蝦，呢個酸菜魚。酸菜魚都有，好多嘢賣。呢個食鹽啊，唔係肉鹽啊。我走去買啲生果先。